我哋嚟到屬羊嘅運程啦喎。如果屬羊嘅朋友仔喺馬年入邊有啲咩要注意呢？卡卡師傅，其實唔好講注唔注意咧，你知唔知屬羊咧？其實喺12生肖今次咧嚟講咧，佢行到好高分，我咪有分數去比嘅。100分裏邊咧，佢個運程有82分㗎，係啦。因為點解咧？其實咧，頭先我講咗咧，馬年佢係屬火㗎嘛，咁羊年咧其實佢係未土啦，咁佢咧就而且佢又得到一個太歲星嘅扶持，紫微斗數咧就最緊要嗰啲大吉星、紫微嘅龍德啊，喺晒佢嗰個生肖裏邊，所以佢貴人超強嘅。係啦，不過咧最衰咧佢有粒唔係太好嘅細煞星咧，叫做咧係暴敗。暴敗其實呢粒星咧係等於即係有小人暗算你咁樣。身邊有冇朋友係屬羊㗎？好彩就冇啫。唔係佢嘅問題，即係唔係你問題啊嘛。如果有嘅話咧，咁都提一提佢哋。哇，你運程好好，不過你要留意翻自己會俾小人暗算咯。咁都會講下佢哋嘅事業運啦，因為佢哋有大貴人相助，所以咧佢哋嗰個職場咧嘅發展會好順利，而且咧打工會好有機會升職啦。咁當然佢一定要好勤力啦。如果成日都要匿埋，財幾好？事業先係啦，財運都係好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自己咁冇機會咧，成日匿埋一角咧，唔去見人嘅話咧，咁佢就好難咧去即係攞到佢好運咧，因為佢個運程係會可以拓展嘅新業務，即係有新嘅機遇同埋轉換佢自己嗰個運程嘅跑道。咁你講緊財運啦，咁啊正財，哇！咁你事業咁好啦，又肯行出去嘅話咧，咁正財就一定有增長嘅啦。咁而且咧，佢哋有咁大吉星喺度相助咧，所以佢哋嗰個投資咧又可以有一啲比較合理嘅回報啦。咁但係咧，好運有陣時就，太勁啦！即係自己會好想我又再發展下買下多啲嘢咧。其實今次就唔好，今年又唔係幾好，因為個年唔係太好咧。咁佢就見好下收下啦嚇，就唔好咁擴張。咁啊健康運咧就唯獨是咧。